我都發俾你，呢個係直接廠家發嘅喎，保質保量保售後，如假包退嚇。我手上呢100毫升嘅，你收到有2針，1針就100，2針有200，1針你先賣到10零蚊紙，佢唔貴嘅好使，佢唔貴個掂水，佢應該係打咗你電話，你冇聽到。係咪啊？肯定係打咗你電話，你冇聽到過。你係咪喺南江啊？鄧係咪喺南江市場啊？我手上呢100毫升嘅，你收到有2針，1針就100，2針有200，一針你賣到10零蚊紙，佢唔貴嘅好使，佢唔貴嘅掂水。嗱。200毫升嘅，你收到有2針；200毫升呢，你收到有2針嘅，都係1針嘅價錢，你收到有2針。350毫升，你收到都有2針。100、200、300係拍1針送1針嘅，1斤裝呢拍1斤送1斤個。屋企有老人家有細蚊仔呢，對陣樟木油返屋企睇屋開門口啊，佢可以幫你慳好多米米。總之呢，你又想安心喺出邊揾錢，你又想安心喺出邊做嘢啊！你同我對陣樟木油返屋企睇屋開門口，佢可以幫你慳好多米米。因為老人家執嘅嘢呢，好多都離唔開個。我冇去過啊，老人家同埋細蚊仔好多都離唔開嘅，冇去過聯和啊，聯和差唔多9佛咯，係咪啊？我哋而家咁嘅天氣呢，最衰嘅潮濕天、回南天、落雨天啊，遞唔高遞唔起啊，上下樓梯落下樓梯啊，嗱，趌下趌下咁嘅，呢度唔掂水啊！上下樓梯，哎唷哎唷嘅，嗱，你咁樣遞唔高遞唔起個，你攞啲樟木油，你幫我摸摸佢，揉揉佢，摸摸佢，搓搓佢，好掂水。好多人都會咁樣，哎呀，咁樣趌下趌下，咁樣趌下趌下，哎啲咁噶。有時候呢，我哋去踎個廁所啊，你哋有冇試過踎個廁所都踎唔低噶？啊，去踎個廁所，哎呀，一踎低，谷唔起啊，踎唔低，谷唔起。你攞啲樟木油摸摸佢，搓搓佢，揉揉佢，佢好掂水。樟木油呢，佢夠力，好夠力喎。佢可以俾你試嘅，可以俾你試用佢能量，試用佢真假，試用佢夠唔夠順，夠唔夠堅啊。用過樟木油啲人呢，好明顯嘅。多謝晒啦，鄧，多謝晒玫瑰哈。用過咗樟木油啲人呢，好醒嘅，佢聞味道聞得出嘅，係咪我哋以前細個用嗰啲咁嘅樟木油啊？佢聞味道聞得出嘅。多謝晒老細，多謝晒店堂。如果你冇用過樟木油呢，你可以試用佢能量，試用佢真假，試用佢夠唔夠順，夠唔夠堅啊！多謝晒禮物，阿鄧。佢可以俾你試用呢，你慳翻好多米米。你喺出邊買任何嘢，佢冇得試嘅喎。你同我講喺出邊買有咩俾你試啊？乜都冇得俾你試。你冇啱使，你攞翻屋企掉垃圾噶啦。樟木油呢，除咗大老婆嚇，除咗大老婆，細蚊仔可以使，細蚊仔都可以用噶。係啊，細蚊仔可以使，細蚊仔可以用嘅，洗頭、沖涼、浸腳，佢都好掂水噶。多謝晒禮物啊，鄧老闆。靚強嘢，樟木油呢，就係我哋兩港人由細用到大嘅家中寶，保質保量保售後嘅，如假包退。
係咪請我食早餐啊？阿鄧老闆係咪啊？搬搬抬抬你可以用佢，我哋搬搬抬抬嗰啲啊，陰公你搬搬抬抬咧，白雲區啊，白雲區咧佢做物流嘅，搬搬抬抬，佢一個江西佬拍咗，成班江西佬佢幫我拍咗，佢白雲。